大家好啊！今日母語常識日日 live 咧，褪下褪到6點幾喎。咁會唔會其實都仲啱咧？你哋而家係咪搭緊車咧？返緊屋企咧 ？On the way 咧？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有個媽媽嘅提問，佢話佢而家個乳房塞咗，咁佢究竟應該熱敷定係凍敷？嗱，提醒大家何謂之塞咧？OK， 如果按落去你覺得係冤冤痛，好似月球咁樣粒粒突嘅話，咁你係咪覺得係塞呢？咁身體體溫而家情況係點樣呢？究竟係38.5度樓上啦，定係樓下呢？皮膚表徵，乳房皮膚上面嘅表徵點樣呢？有冇發紅呢？如果貿然回答到嗰個媽媽就話你可以凍敷定熱敷呢？咁呢，其實呢，就可能呢唔係太 appropriate。其實應該個媽咪應該自己睇翻身體個情況，首先睇翻自己嘅體溫，而家體溫係咪正常啦？按落去有冇紅腫發熱嘅情況啦？咁究竟佢係咪一般嘅淤塞啦？如果係一般嘅淤塞，最好嘅方法當然係俾 BB 幫你食通佢啦，改變唔同嘅姿勢去令 BB 可以同你食通佢，含好啲食好啲。咁呢個係最好嘅。咁但係如果係有啲媽咪佢可能係全泵噶嘛，唔係 BB 埋身噶嘛，咁可能我哋就要學識忍奶陣，令到奶水流出嘅時候衝力增加，令到加上自己嘅手法，令到乳房可以慢慢疏通佢。咁呢啲手法咧，我哋喺追奶工作室係有教嘅。咁其實就可以用翻啲手法咧，係可以令到自己咧可以自我疏通。咁可唔可以揾人按？咁當然坊間有唔同嘅組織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士去幫你按啦。咁但係一定要睇清楚佢哋嘅背景啦，同埋佢哋嘅資歷啦。咁究竟佢哋係咪接受過相關國際嘅培訓啦？定係話普通嘅一個再培訓嘅情況啦？咁呢啲全部都要睇嘅。咁但係總括一句，如果你係可以令到自己喺15分鐘之內係可以疏通到去either係 BB 食或者用泵嘅情況下，咁當然你係可以熱敷啦。但係如果你乳房已經係塞咗，有紅腫發熱嘅情況，你都冇辦法喺15分鐘內係保證自己係可以疏通嘅時候，咁當然唔可以熱敷啦。我哋其實係要冷敷止痛啦。咁所以呢啲情況咧都係有好多唔同嘅考慮因素嘅。OK， 咁所以今日嘅母語常識嘅 live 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咁大家如果有啲咩都可以 inbox 問我啦。再見。